要聽好多唔同類型嘅音樂咯，咁先可以將唔同嘅元素加入去你個 DJ set 入邊啦。或者要睇好多唔同 DJ 嘅表演啦，因為每個 DJ 嘅技術優點都會唔同嘅，咁就要去學唔同人嘅優點，去轉化為自己嘅優點咯。中途都會安排啲學生喺酒吧試下真係打碟嗰個感覺，俾佢哋試下實習嘅，去適應下啲唔同嘅地方做嘢啦。因為我哋 DJ 成日都會去一啲唔同嘅地方啊、陌生嘅環境去做嘢，咁要訓練嗰個抗壓性嘅，其實都要。咁啊，佢會限定你喺幾分鐘內啦，5至10分鐘內啦，做一個 DJ 嘅表演啦。咁啊，歌曲就不限啦。咁但係就有基本嘅技巧喺度啦。點樣令到你用部機好流暢咁樣表現你想可能打10首歌，或者5首歌，或者8首歌。咁呢個好視乎翻嗰個 DJ 個創作性啦，同埋佢嗰個技巧點樣運用出嚟啦。